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Samuel. Happy birthday to you。3月15日星期日休息之時 ，LKP Samuel 生日快樂。3月15號發生嘅事係，基層墟市聯盟將會聯同10多個社區團體仲有社福機構喺今日黃大仙廣場舉辦一個大型社區墟市——香港墟市節2025至2026嘅第二會。然後有超過70個嚟自全港18區唔同社區嘅特色墟市擺攤，當中都有一啲自家製嘅手工藝品啦、預先包裝食物飲品啦、針織布藝皮革木工盆栽環保產品飾品、生活雜貨等等。你已經好耐冇聽過墟市呢個字，可能因為呢而家見親嗰啲呢都係例如唔同商場市集多啲，大家都叫市集。比較印象啲有個墟字嘅已經係花墟，新年嘅花墟。不過比都好耐冇去過啦，無論係市集定係呢啲乜墟乜墟。而家對 Samuel 嘅印象係，感覺上都係好少見到你講好長一句嘢。印象好似都係嗰啲拜拜環節見得多啲，不過可能你都係中意聽嘅類型，同埋就係我哋間唔時都會見面。雖然唔係個個台都見到你，但係間唔時見到你，令到俾一種你仲喺度嘅 feel， 俾都好開心。希望你今年都睇 V 睇得開心，睇比睇得開心，做唔同嘢都順順利利，開開心心啦。最後再次祝你生日快樂，希望你除咗生日睇到呢條祝福短片去試集，每日都開開心心啦！你嘅會員故事俾就嚟寄俾你嘅啦，放心啦，拜拜。